天，今日喺個美妙嘅日子，但係哆啦 A 夢嘅屎忽突然出咗嚟，我哋好危險，所以而家我哋要將啲積木砌成一座樓梯。而家係一個最辛苦嘅時候。你見到未啊？再砌成一個樓梯。而家我嘅門口點解開住啊？會㗎。我怕嘅嘢應該唔會咁。今日片就完啦，